咧就會 show 翻 R2 version 嘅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嘅 module 啦，同埋campaign management 嘅 function 嘅。嗱，咁我哋今日咧嘅 agenda 咧會包括幾樣嘢。首先咧就係 item creation 啦，跟住就會有sales order 同埋 assembly order 嘅 creation 啦，收貨嘅動作 good receiving， 出貨嘅動作 good shipment， 跟住咧我哋就會有 campaign 同埋 segment 嘅。咁我而家咧 show 一 show 個 demo。嗱，呢個就係 NAV 最新嗰個2013 R2 版本。咁你見到咧，其實佢嘅 look and feel 咧係同Windows 8咧係有啲相似嘅。嗱，咁我哋咧其實即係呢度咧 basic 啦，譬如你撳唔同嘅掣咧，你去翻唔同嘅 module 啦，咁你可以去撳翻相對應嘅 function 咁樣去做嘅。咁或者你可以如果知道功能個名，你可能打呢度咧，你已經知道譬如你打 item 咁樣，咁你就可以直接去到 item 卡。咁我哋而家首先第一個做嘅嘢咧就係去 item。嗱，咁 item 咧其實即係大部分嘅界面都係嘅。你因為去一個地方嘅時候咧，佢會首先 show 一個 full list 俾你睇，就係話所有嘅 record。咁你呢度可以入翻呢個篩選條件咧，篩選翻你所要或者 item。嗱，咁我哋咧今日想做一個 case 咧，係一個 assembly order 嗰個嘅嗰個製造。咁譬如咧，我係有一隻 item 叫做 package。咁我哋去望一望呢隻 item 先。嗱，呢隻 item 咧，其實咧我嘅定義咧就係想佢咧係一隻被製造出嚟嘅 item 嚟嘅。嗱，咁我哋咧我一陣間講一講俾你聽點樣去做呢個 set up。咁我哋而家同你高呼埋其他啲 field 先。呢個係 item card 啦。嗱，咁咧呢度咧會有一啲譬如 tag 啦、item category 啦、product group 啦，其實係可以俾你做翻啲 item 嘅 grouping 嘅分析㗎。咁譬如話咧 product group 咧，其實係 item cat 嘅 subgroup 嚟嘅。咁你assign咗呢啲咁嘅 grouping 落你 item 度咧，你可能做一啲報表嘅時候，會更加容易去睇到成個 cat 嘅某一啲資料係點樣㗎咁樣。嗱，咁呢度有 basic 嘅一啲 inventory 嘅資料啦。嗱，咁我哋咧系統咧其實都會有幾種 costing method 嘅。咁譬如常用嘅 FIFO 啊、FH 啊、standard cost 呢啲咁都會有嘅。咁我而家咧就 set 咗呢個係 FIFO item。嗱，咁另外咧，我呢度咧就 set 啦，佢嗰個 replenishment 咧嗰個嘅方法咧係assembly， 即係會製造出嚟嘅。咁其他啲 options 譬如係一啲 purchase 啦，即係呢啲 production order 咁樣啦。嗱，咁我呢度咧就另外 set 咗佢嘅 lead time 係2日啦。OK， 嗱，咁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叫做 reorder 嘅 policy 嘅。譬如話咧，即係話究竟如果唔夠貨嘅時候咧，佢係 based on啲乜嘢去系統 suggest 你去補貨。譬如 based on 一個 fix 嘅reorder quantity 啦，亦都可能話譬如係 fix based on 一個 maximum 嘅 quantity， 你最多可以補幾多隻貨。你 based on 你嗰個demand 啦，咁可能就係會係即係 not for not 咁樣啦。咁另外咧，呢隻 item 咧，我仲 set 咗一個特別啲嘅資料俾佢，就係話咧，lot number。咁行 lot number 咧，咁我呢度 set 咗一個曲啦。其實我想去做到嘅嘢咧，就係話可以睇翻啦。嗱，即係可能大 lot 咁樣啦，呢個 batch 嘅 item， 我呢個 set 咗咧就話，譬如所有嘅動作，譬如 purchase 啊、sales 啊，所有喺系統嘅 positive 啦、negative 啦，或者 even 啊、assembly 咁樣，佢都一定要有 lot number 嘅存在嘅。OK， 嗱，咁我其實咧而家係好簡單，你已經 set 好咗呢隻 item。咁另外咧，我 set 咗佢嘅 component 嘅，咁就係呢3隻 component 1、2、3。咁我哋都可以好快咁睇一睇。譬如 component 呢啲咧，咁我會再 set 多啲資料㗎，因為咧其實 component 呢個先至係真正嗰個原料啊嘛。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就要 set 啦。嗱，如果佢唔夠貨嘅時候咧，我會賣嘅。咁我向邊個 vendor 賣咧？就係向一個叫做10000呢個 vendor 去賣嘅。嗱，咁呢啲我就簡單啲，呢啲原料咧我就冇 set 到佢行 lot 嘅。同一道理啦，譬如 component 2啦。我都有 set 到咧，佢個向 vendor 買啦，佢係 purchase 入嚟嘅。
component 3都係一樣啦。嗱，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頭先好唔記得咗俾你哋睇，就係咧，譬如咧個 cost， 你見到譬如呢個 cost 咧係8蚊，嗱，咁我哋再望一望翻先，再望埋佢係 render 啦，10000。嗱，望翻 component 2同埋 component 1咧，咁我都有入到個 cost 嘅10蚊。嗱，其實你呢度都睇到噶啦，10蚊、10蚊、8蚊。嗱，咁而家咧 package item 咧呢一度咧，其實我已經咧定義咗佢嗰個嘅即係佢係一個 assembly board item 嚟嘅，咁你就可以望得到啦。嗱，我已經 set 咗佢咧，就係話咧，譬如佢係由70062啦 component 1啦，7063啦 component 2啦，7064 component 3咁樣去組成嘅。嗱，咁我哋咧可以咧再去一去翻呢個 form 呢度先。嗱，呢度咧。呢度咧，佢咧好似一棵樹咁樣嘅，呢個叫 bomb structure，好似一棵樹咁樣咧。即係如果假設啦，你呢隻 item 7062再係一個 bomb 嚟嘅，即係再係一個 assembly 嚟嘅，咁你其實就會見到呢度多一個箭嘴咧，再進入嚟就會另一個架構咁樣睇到喎。咁我喺 item 呢度咧，另外我都會 show 俾你睇咧，有一個叫做頭先你有 package item 呢度咧，我都想 show 俾你睇咧，有一個叫做cross share 嘅資料嘅。呢度嗱，呢一個咧真係似頭先個 tree views 㗎。其實頭先講到咗咧，我哋嗰個 item 咧，除咗有呢3個 component 之後咧，仲有一個 resource 喺度。咁你會見到咧，我頭先咧個 item 咧 set 咗個 component 係10蚊、10蚊同埋8蚊，但係因為有兩件，所以變咗16蚊。咁另外咧呢個 resource 咧，佢會有一啲 cost 嘅，佢有2.85嘅一個 capacity cost 同埋有一個0.3嘅 indirect cost。咁所以加埋埋咧，呢隻 item 咧而家係有39.15。OK， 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 ready 去做一個 sales order 啦。咁咧我就去翻呢度啦 sales order。咁我會打一張單嘅。咁即係我而家其實你打單嘅時候咧，咁可以入翻一啲 currency 啊咁樣。咁我而家就冇入係一個本地貨幣嚟嘅。咁有一件啦，我需要一件，呢個係咁提我冇貨啦。嗱，咁呢度咧我就話啦，我入呢個叫 quantity to assembly to order。咁即係話咧，我而家想做一件呢件，咁佢都提咗我啦，我要用一件呢個、兩個呢個去做。咁你見到 able to assemble 係零嘅，我係唔 able，因為我 inventory 係冇嘅。嗱，咁我而家做咗一張單之後咧，其實咧我連 component 都係冇㗎，component 都係冇貨，我哋可以再翻嚟 item card 度再望一望先。嗱，我呢個 component 咧，嗱，如果譬如我哋睇翻一個叫做item availability 啦，by bomb level 咁係啦，呢個 sorry。嗱，你見到我咧嗰個呢個頭先呢個 bomb 咧，係有啲 component 咧個 available quantity 係冇嘅，係負數嚟嘅，即係冇咯。因為我頭先嗰個 sales order 開咗，即係開咗，所以令到佢負。好啦，咁我而家咧就要入貨，買咗嗰啲 component 翻嚟先。咁我哋即係頭先都其實入咗一個資料嘅系統，就係話咧，佢哋唔夠貨嘅時候就會向1000嗰個 vendor 買啊嘛。
咁我哋咧而家就做一個叫做 requisition 嘅 function。嗱，咁我喺度咧可以做一個叫 cal 嘅動作。咁系統咧佢就會因為知道我系統咧係因為知道我定義咗100呢個 vendor 去買啊嘛。咁我呢度篩選咗就淨係報呢啲貨啦。嗱，咁你見到佢會 suggest 翻出嚟嘅，向呢個 vendor 啦。咁都係我哋要嘅嘢嚟嘅。咁我撳 carry out action message。其實咧而家即係話刪咗張 purchase order 俾我。咁就係呢個啦，呢3個 component 啦。嗱，咁我喺呢度咧，其實咧因為我頭先咧入咗一個formula 咧係2 day 嘅 lead time 嘅，咁所以咧呢度咧你會見到咧，譬如佢會幫我計翻啦個 receive day 咧同個 order day 咧佢有2日嘅距離嘅。嗱，咁我咧其實咧即係呢個 purchase order 啦，咁佢會你要需要做一個收貨嘅動作嘅。咁嗱，可以咧直接喺張 purchase order 度做收貨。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其實咧我係另一 team 人去做，即係 PO 還一 team vendor，還一 team 嘅user。咁我即係收貨咧係咪有 warehouse team 去做嘅喎？咁我可以咧叫佢咧唔好喺 PO 呢度做收貨。咁首先咧，我確認咗呢張 PO 先，我撳一個 release 嘅掣。咁我哋咧會翻嚟一個叫做 warehouse 嘅receive 呢度去做。嗱，咁呢個咧即係可能係專係貨一啲倉嘅同事去做啦。佢而家咧就話去收藍色倉呢啲貨。咁我去 get 翻呢個 PO 出嚟啦。嗱，咁我 get 翻呢啲 PO 啦，即係我話收貨啦，咁樣。咁我咧就可以撳 post 啦。post 咗之後咧，頭先嗰張 PO 咧，你翻入嚟系統呢度咧，你見到呢個叫 quantity receipt 呢個 field 咧係 update 咗嘅，即係話 receive 咗啦。好啦，嗱，我哋翻嚟咧，去翻個 item。其實咧，翻到嚟呢度咧，譬如我撳翻啲 component 嚟睇咧，你見到嘅 inventory 係 update 咗，因為我啱啱收咗貨啊嘛，一件、2件。嗱，咁我而家翻嚟嗰個 sales order 嗰度啦。咁咧，呢個係我哋講嘅 sales order 嚟嘅。嗱，其實咧，我而家咧，基本上咧，我啲原料已經翻咗嚟，其實我應該係可以出呢件貨。咁但係咧，我哋咧，因為咧呢個 item 咧70061咧係行 zero 㗎，係行 lot number 㗎，所以我要 assign 個 lot number 俾佢先。咁我翻返嚟呢個相對應嘅 assembly order 呢度咧，我可以咧喺呢度咧。呢個 order 啦，呢個係個 assembly order 嚟嘅。咁呢個係系統幫你自動 create 嘅，係 base on你嗰個 sales order 嗰個70061。咁咧嗱，70061就喺呢度啦，因為佢係行 lot number 啊嘛。咁所以咧，我喺呢度咧，我要做一個動作。我咧嗱，因為我咧而家 set 咗個條件咧，其實我嘅 lot number 咧係可以系統排嘅，係 base on 一個 running 嘅 number。咁如果你話即係可能第日嚟嗰啲 case 係可能係 base on 另一啲可能係 base on 一個 random 俾你嘅 lot number， 即係唔係每一次順序咁排。咁到時咧，你可能自己人手入翻啦。嗱，咁我而家就assign，咁我assign咗呢個0006落去。
實咧，我而家咧理論上咧，我可以咧收貨噶啦。嗱，不過一樣嘢就係我呢個藍色倉咧，我亦都係咧定義咗咧係即係如果要做出貨嘅時候咧，係唔可以係呢張 sell order鋪，即係好似頭先 purchase order 嘅原理，我一定要係喺另一個 document warehouse 嗰邊咧去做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留意翻啦，呢張1005嘅 sell order 咧，而家咧係未 ship 嘅 ，ship 就係冇嘢 ，connect ship 係人。好啦，咁我而家咧就翻去 warehouse 嗰個 module 啦。好似頭先收貨咁樣，我今次係出貨。我 get 呢張1005呢張 sell order。我話 OK，而家係 ship 呢個 package item。嗱，你見到咧，其實我 ship 咧，我已經 ship 咗噶啦。你翻到嚟咧，呢張 sell order 呢度睇咧，1005，你會見到咧 ship 咗啦 ，ship。嗱，咁我哋咧再翻去 item card 度，呢度咧，我哋咧會見到咧，佢嗱而家見到佢係0啦。嗱，相對應咧，你睇翻佢嗰啲，我哋去翻 item card 先。如果再望翻嗰啲 component 咧，係變翻晒0噶啦，因為佢頭先入咗嚟，但係佢已經做咗啦嘛。咁你譬如去翻呢一度咧睇咧，嗱，你會見到咧，頭先我哋嗰隻咧係006，佢係有 assembly 係有做過嘅，但係佢上面有 sales 走咗。咁我哋系統咧，其實咧，因為你嗰啲 lot number 咧，即係嗰個嗱，我而家撳緊呢個 enquiry 嘅方法咧，就入嚟咧 item 度，再入去 history 度揾。咁但係我哋咧亦都有一個 tools 咧，譬如叫做 item tracing。你可以喺呢度咧直接打嗰個lot number。嗱，你撳 lot number 6 trace，佢係俾你睇到咧佢嘅 history 嘅。嗱，佢 sell 走咗啦，from 呢個 document 咧102035嗰張 sell order啦，其實咧佢係assembly 嚟嘅，佢 assembly 咧就係A004 嘅 assembly 咧係做過佢出嚟嘅。咁所以呢啲咧資料咧都會有俾你睇到佢嗰個由來咯。而家講最後一個 topic 就係 campaign 啦。嗱，咁我哋首先望一望 campaign 呢個界面先。嗱，campaign 咧，譬如就係我想做一啲活動咁樣啦。咁可能係我 send email 俾一啲客人啦，可能係send 一個 promotion 嘅資料俾佢哋咁樣。咁譬如我而家 set up 咗一個叫 winter sales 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我喺呢度咧，即係最簡單嚟講，我 set 個 start end day 啦，可能呢個 sales person 負責啦。咁咧，跟住我就可以 set 啦。我係想 target 俾啲咩人嘅？咁我去呢個叫 segment 嘅地方。咁我而家 add 一個 new 嘅 segment。咁可能我就話咧係俾一啲叫做 VIP customer。然之後咧，我喺呢度咧可以做一個叫做add contact 嘅 function。但係 before 咧，我哋再入多少少資料先。嗱，咁譬如我呢度咧可以入翻咧，究竟我同佢做啲咩 interaction 啊？嗱，譬如咧我就而家咧就話做一個 fire， 即係做一個 fire 俾佢。咁我一陣間帶你睇翻點樣去 set up 呢個 fire 嘅。咁咧好啦，咁我而家就 update 啦，我就擺啲人落嚟啦，我就做呢個叫 add contact 嘅動作。嗱，咁你呢度咧其實可以 filter 翻你 base on 你喺系統度儲咗嘅 contact 咧，你可以加啲人落去㗎。咁譬如咧，我而家咧即係因為 demo 嘅 purpose 啦，
咁我就擺一個我用開嘅 customer 嘅 contact 先，我想擺一個簡單啲啫。咁你其實你可以咧繼續做啦，又或者因為我擺咗篩選條件啊嘛，如果你冇話咁篩選條件咧，其實你又可以 add 好多好多嘅 contact in ones 嘅 ，even 你可以係擺一啲 group 啦去 add 一啲 contact 嘅。咁好啦，我 add 咗之後咧，咁我就 tick 啦，即係呢啲係我嘅 campaign target 嚟嘅。OK， 嗱，咁我帶你睇翻嗰個 interaction campaign 先。嗱，咁我其實事先已經 set 好咗一個叫 bias 嘅 interaction campaign 嘅。咁嗱，其實主要嚟講咧，我哋就要定義咧，譬如話即係佢會唔會係一個 attachment 嘅形式？咁你見到我呢個係 yes 嚟嘅，呢個係 attachment 我揀咗 yes 啦。咁其實咧，嗱，我之前咧就已經 set 好咗咧，可能有一個字叫 bias 咁樣咧。咁當然啦，其實你可以整靚啲，你話譬如整insert 一啲圖啊，咁樣去整啊，咁冇問題嘅。你都可以 even 做一啲有 dynamic test 嘅，譬如我哋可以做翻一啲即係好似你平時做有啲 function 咁樣啦，可能呢啲係一啲 dynamic based on 你個 customer 咧個名咧嚟到 retrieve 翻啲 content 出嚟，咁都 OK 做到嘅。咁我咧嗱，主要就會 set 翻呢個 attachment 啦。咁 even 你有時話你想計算翻啲成本咧，咁其實你見到我呢度有個 cost 啦，咁你到時可以知道 based on 你 send 咗幾個 campaign，你有 cost 會幾多錢。咁我再翻嚟咧去個 campaign 呢一度。咁我而家咧其實咧我已經有人嘅啦嘛，我有一啲人即係我先係 set 文呢個位咧，我加咗一啲人落去做呢樣嘢㗎啦嘛。咁其實咧 even 咧我可以做一啲promotion 嘅，譬如我而家喺度 set 一個 price 啦，係一個 special price 嚟。咁我就話啦，其實咧係呢個 campaign 啦，咁我就話咧買啲乜嘢啦，譬如我話買呢個 bicycle， 買 bicycle 咧可能而家係減價，就99.9999咁樣。咁我要 activate 呢個 sales price 咧，佢先會有用嘅。OK，咁我哋再望咧，我頭先咧咁做咗個 set 文之後咧，其實我可以咧再做翻我一啲嘅 interaction 嘅。譬如我而家咧就揀咧就話 email 俾佢，咁我喺度咧就可以揀翻啦。譬如話我想 send 個 attachment 咁樣，咁如果 send 咗嘅時候咧，其實就系統會自然 send email 俾個 customer 㗎。咁嗱，或者可能有啲 set up 嗰度有啲問題，我試下轉一轉你個 campaign 先。係啦，因為我頭先嗰個即係 file 嗰度 set up 有啲問題，令到佢都出唔到 email 啦，所以我而家呢個 log 呢度咧，佢唔識 send email。咁我而家轉咗 golf 呢個咧，咁就應該 send 到。咁我而家好啦，我 send 呢個 attachment 啦。咁我事先其實已經喺呢個007呢個 contact card 呢度咧，咁我就可以望一望。你見到咧 CT 007呢個 contact card 咧，咁其實咧我已經係我首先要將佢轉一轉咗先，轉翻咗我個 email 先，如果唔係一陣間試唔到。OK，咁我而家試下就 send 個 email 啦。咁你見到啦，其實佢 send email 咁都會有俾你睇翻個 status 啦。咁嗱，我自己個 email 其實而家開咗，咁你見到啦，即係呢一個 campaign 咧，佢譬如有 logo 咁樣咧，呢個係我嗰個客個名嚟㗎，所以佢呢啲咧係即係
呢度咧係識得彈 name 咁樣咧，根據翻你嗰個 contact card 嗰個名咧去彈翻出嚟嘅。嗱，咁好啦，我而家咧其實就已經 send 咗個 campaign 你個 customer 啦。咁我當咧其實個客翻咗嚟咯，就話咧想落單啦，知道你而家呢個bicycle 咁平。咁我喺度咧都係開翻張 sales order。嗱，咁喺開 sales order 嘅時候咧，其實咧我要入翻個 campaign code 嘅，咁就係頭先嗰個 campaign code。咁我揀翻個 bicycle 啦。咁呢個提供只係提示冇嗰啫。嗱，你見到個價錢咧，即彈俾我係99.99蚊嘅。嗱，咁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其實頭先喺個 campaign 嗰度咧，我哋咧有一個叫 dimension 嘅 set 嘅。咁嗱，我哋望一望翻個 campaign 先，即係我想俾你睇多少少資料先。嗱，呢個 campaign 呢度咧，我喺呢度咧，其實咧已經 set 咗咧一個叫做 default dimension。你見到佢叫做 winter 嘅，個 dimension 叫 winter。其實咧有咩好處咧？就係咧我開頭先嗰張單嘅時候咧，先呢個係呢一，係咪呢一張？呢一張單，我轉翻個 location 先，呢個 location 係 HQ 嚟嘅。嗱，你見到咧，我喺呢一張單嗰度咧，其實我頭先只係入翻個 campaign code，但係咧佢呢張單咧都會帶翻 winter 呢個 campaign 嘅資料落嚟。咁好處咧就係話咧，當我過咗帳呢張單嘅時候咧，其實呢個資料都會帶翻落去 General Ledger 嗰度。咁令到你嘅同事咧，會計嘅同事咧，佢睇到一啲數嘅時候，譬如睇到你點解今個月啲 sales 嘅 figures 係由邊啲嚟㗎？咁知道原來有一個 component 咧就係由呢個 campaign 嚟嘅 winter 呢個 campaign 嚟嘅。咁好啦，我而家咧就即係模擬收貨嘅動作啦。咁我post 咗呢張單去。咁 invoice number 103026，呢張 order 1011。好啦，咁我咧其實咧即係我本身已經 PD 翻咗啦。其實佢會落嚟呢個6110呢個 check 呢個 chart account 入邊嘅。咁咧我喺呢度咧開翻一張 entry。咁你見到頭先呢張單啦，個 invoice 103026啦。嗱，因為我買10件啊嘛，99.99一個啊嘛。咁你睇翻咧 dimension 呢度咧，佢會有落到嚟 winter 呢度。咁變咗咧，你會計嘅同事咧，即係因為呢啲係一啲 general ledger 一啲會計嘅數字啦，佢會可以知道翻原來呢個999.9咧係因為呢個 winter campaign 嘅由來嚟嘅。咁另外咧，我哋頭先咧其實嗰個send email 嗰個 contact 啦，CT0007啦，咁我哋可以去翻佢嗰張 contact card 嗰度。嗱，呢一個你會見到咧。
我哋可以睇翻佢有啲資料嘅。呢度有個 international entries。嗱，咁你會可以喺度咧睇到啲乜嘢咧？嗱，譬如就係頭先呢一個啦，我哋用 golf 呢一個呢一個身份咧，咁你要見到咧，佢係我頭先嗰個 description 係 VIP customer 嗰個嘛，你會見到有條 log 嘅，其實即係話咧，我 send 即係我哋做咗一個同佢做咗一個 interaction 咁樣。咁而頭先佢買咗嗰啲單咧，其實佢呢度都會有翻嗰個 invoice 個 record 嘅。咁campaign 咧，其實就其實即係 marketing 嗰度咧可以做到更多嘅嘢嘅。咁呢個係一個即係簡短嘅其中一個功能嘅介紹。咁我哋今日嘅 presentation 咧就係咁多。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啦。